嚟咗4年幾啦。其實寫書 idea 初初就好 personal 嘅，唔係話淨係香港人嘅。其實你日本人、韓國人，所有嗰個 East Asian 嗰個 group 裏邊嗰啲人咧，都係會俾人誤認咗做中國人㗎啦。其實係咪我哋都係寫一本書講翻我哋自己係咩嚟咧咁咯？我本書就叫做 Why I Don't Say Ni Hao 啦。其實你有冇幻想過或者夢想過有一日可以喺度開一個簽書會？哇！咁我要練一練啲字先，因為我寫字好醜樣。我要簽名啊？係啊，要簽翻個靚啲嘅名先，因為我平日簽銀行信用卡嗰個名好核突㗎。其實我係做 marketing 裏邊嘅 design team 咯。哦，你係 head 嚟嘅。咁又唔係，我都係薯仔嚟嘅啫。我對上仲有老細嘅。但係其實喺呢一度職場生活係點樣嘅咧？多咗好多 small talk，因為你香港咧，大家咪9點鐘翻到 office 坐低做噶嘛，但係呢度啲人唔係咁噶嘛，呢度啲人係要傾下偈，吹兩句水啊。中意嘅你係？我 OK 嘅，你唔 small talk 好似你好怪噶嘛。你都算係隻身過嚟喎，有冇啲咩擔心嘅咧？最麻煩，我覺得係冇任何嘅 record 喺呢度咧，因為我又唔係喺呢度讀過書噶嘛，咁變咗你可能最擔心就係租屋嗰個問題咯。租第一間屋咧，咁我要過一個錢過去嗰個俾 landlord 噶嘛，咁我嗰陣時就係預繳3個月咁啦。佢跟住咧就因為見到嗰個 amount 之後咁大嚿錢，佢就 freeze 咗我個 account 咯，即刻。咁但係有啲嘢都始終真係要自己住落先發現嘅，即係譬如你話嗰啲罷工啊、地鐵啊唔準時嗰啲咧，你冇諗到個頻密程度係咁頻密啫。當你喺度 suffer 緊嘅時候，你就都係會猛啲咯。但係 OK 嘅，因為其實你諗下咧，即係 suffer 嗰唔係淨係你嘛，其實全車人都一齊 suffer 噶啦。所以其實都算係融入咗噶啦。叫做 part of 融入咗咯。咁當然都有一啲係唔理解亞洲人文化，跟住又橫衝直撞亂咁嚟。咁譬如話有一個農曆新年嘅廣告，大概會夠膽死同問都唔問你自己走去用一啲白色盒啊，擺喺個白色 background 上面啊。跟住我心諗，你知唔知你而家咁樣係等於就喺啲回教徒前邊放塊豬肉喺度咧？其實寫書 idea 初初就好 personal 嘅，唔係話淨係香港人嘅。其實你日本人、韓國人，所有嗰個 East Asian 嗰個 group 裏邊嗰啲人咧，都係會俾人誤認咗做中國人㗎啦。咁好容易佢哋自然可能有啲人係友善嘅，同你講國語，或者唔友善嘅，亦都會有，都係同你講國語。咁所以我就覺得，其實我哋真係唔係佢哋嚟嘅喎，我哋有分別嘅喎咁。咁嗰時後尾咧，我就睇咗本書叫做《East Side Voices》，咁就係呢度英國嗰個時裝雜誌叫 Harper's Bazaar 嗰本書嗰度有個編輯咧，佢就揾咗一班 East Asian 一齊寫咗本書，就叫《East Side Voices》嘅。咁個裏邊咧，佢哋嗰啲就係移民二代嚟嘅，即係好多都係爸爸媽媽可能係越南人、日本人或者香港人咁樣啦。咁我睇完嗰本書之後喺度諗，咦，其實係咪我哋都係寫一本書講翻我哋自己係咩嚟咧咁咯？我本書就叫做 Why I Don't Say Ni Hao 啦，想講其實香港人係乜嘢嚟嘅？你哋理解下我哋點解唔係講呢個語言啦？咁本身我哋對呢個語言唔係話有任何憎恨啊，但係只不過就我哋真係唔係講Ni Hao噶嘛，我哋係講廣東話噶嘛，即係除咗個語言之外，仲有生活習慣啊、食嘅嘢啊。好多嘢都唔一樣咯，咁甚至譬如可能我哋細個其實係同呢個英國係有少少聯繫噶嘛，郵局出首日封，你會去買，即係而嗰個年代嘅首日封可能仲係有英女王個樣啊，譬如查理斯同戴安娜嚟香港嘅時候，嗰個 Royal Visit 佢又出咗啲首日封啊，咁其實呢啲係我哋嘅一啲嘅回憶嚟噶嘛。我覺得我哋咧其實好得意㗎，中又唔中，西又唔西，但係有啲位又中又西咁樣咯。呢個咪就係你咯，其實你要擁抱你自己嗰個同人哋嘅唔同咯。因為我有個同事咧，其實我本書裏邊有講，我有個同事問我，喂，其實你慶唔慶祝聖誕節㗎咁？跟住我嗰下，我梗係慶祝啦，我點解唔慶祝？香港我都慶祝㗎啦咁。聖誕節同農曆新年兩樣嘢我哋都會做㗎嘛。咁可能佢哋嘅眼中就會覺得，以為你哋淨係慶祝農曆新年咯。
最絕核啊！即係我同我個同事裏邊嗰啲對話有陣時咧，即係你唔覺得都哇，你都幾大膽過咁樣講嘢嘅咁樣咯。譬如佢哋問我啦，喂，咁你 Life in the UK 即係咩嘅？即係佢冇考過噶嘛。咁跟住我講咗俾佢聽啦。咁跟住佢第一句個反應就係話吓，乜呢個英國政府有運作過嘅咩？咁樣啦，即係佢哋有陣時有啲説話係突然之間爆一兩句咧，係好絕核嘅咁咯。佢哋甚至有陣時試過講話，嗰個皇室唔要啦，成廢咗佢算把啦咁。有一年我記得係經皇加冕，同事個反應好大，反應就係話：佢都唔係我個傾，咁樣咯。其實咧，我又覺得呢度啲人嘅睇書嘅風氣又都仲係幾勁嘅喎。即係其實你喺地鐵或者火車咧，你會見到啲人仲係拎住本書喺度睇。譬如話後生啲嘅，我有啲後生嘅同事。24、25歲嗰啲咧，咁你覺得呢啲咁後生，梗係拎住個電話喺度碌噶啦。但係佢哋唔係喎，佢哋會照帶一本咧真係字典咁厚嘅書上火車睇。我問佢點解你唔睇電子書咧咁重？佢話唔係啊，佢話我覺得我中意咁樣揭下，係啊先有質感啊。個實體書咧好得意，因為 Amazon 出咧佢就比較有彈性，佢唔係話一定要你 order 幾多本嘅，而係你有人訂咧佢先印一本出嚟。咁同埋佢唔係話淨係賣喺英國嘅喎，即係所有英文世界嘅地方，譬如澳洲、加拿大、美國或者德國、西班牙嗰啲地方啦，即係唔英文嘅世界，佢都可以發行呢本書咯。嗰邊嘅亞裔嘅人一樣有呢一啲經歷，係俾人哋誤解噶嘛。咁所以 Amazon 呢個途徑就係最好嘅一個方法去接觸嗰啲讀者咯。有啲位佢哋應該會會心微笑嘅咁。壓力又冇壓力嘅，不過咧，其實呢本書之前咧係出咗另一個封面嘅，唔係呢個樣嘅。咁但係啲人睇完之後個反應就係：哇，唔得啊，唔掂啊咁。改完版之後再 upload 翻上去 Amazon 咯，文青 feel 啲咯，會覺得係冇咁搞笑咯。但係都有個搞笑位嘅，即係有呢個公仔喺度嗌嘅。咁就係呢一個就係其實心裏邊好多人嗰個嘅樣咯，就係喂，你唔好當我係同一類人啦，救命啊咁咯！其實我而家係諗住寫另一本書㗎。我喺倫敦啦，即係呢個叫所謂叫創意界嘅地方嗰度咧，點樣係又係再次被誤解嘅？因為佢哋始終都係一個白人為主嘅一個 industry 啊。但係佢哋其實 at the same time 又要同亞洲人做生意嘅。但係佢哋咧好多時就會犯晒好多一秒激嬲亞洲人嘅嘢啦。咁跟住我就將嗰啲嘢咧，而家就係寫咗出嚟嘅，不過寫咗個大綱嘅，但係暫時就未諗到用乜嘢嘅形式做寫晒嗰本書嘅。頭先你講話已經有 idea， 同埋已經開始籌備第二本書啊嘛。係咪諗住全職做 writer， 全職做作家？唔會啊，因為其實你咧好難係全職做作家嘅喺英國。其實好多人咧出名嘅作家或者佢哋嗰啲書好成功咧，其實佢哋本身係有正職㗎，即係話其實你係要有個正職，你要有一啲嘅生活嘅感悟，有一啲文化衝突，你先至可以寫到啲嘢出嚟咯。如果你話做一個全職作家，你未必可以有嘢寫到出嚟咯。始終咧，就算你話有 AI，佢只係一個工具啫。但係咧，你一定有嗰個 idea 嘅，你唔可以話我求其噏幾句嘢就叫 AI 幫你寫本3萬字嘅書出嚟，係唔得嘅。最多叫佢可能話啊，我英文唔好，我叫佢可能執得好少少，啲 grammar 係啱翻，唔好串錯字。咁呢啲就 AI 會幫到咯。但係你始終一定要有你嘅睇法咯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咁可能我都會覺得自己係香港人咯。不過就係一個喺英屬年代成長嘅香港人咯。其實你有冇諗過會返香港發展，定係會繼續喺呢度生活？我唔夠膽講話，我一定會喺呢度一路長，即係一路到死嗰日都係喺度咯。即係可能有機會，都可能或者會返去亞洲嗰邊㗎。係咪有啲咩擔心咧？即係或者有咩 concern 咧？而係嗰個經濟嘅問題，呢度係真係啲人嘅購買力係低啊。咁反而咧亞洲咧係嗰個消費個增長力係勁啊，因為 grow 緊嘅係亞洲嗰邊咯，唔係呢邊咯。呢度做嘢壓力係細啲嘅，咁但係你話前景咧就即係始終
你冇辦法，因為個稅犀利啊嘛，咁所以你嗰個人工就算加咗你，其實扣完稅，跟住又係好似同冇加差唔多咁咯。所以都有個 vision 就係英國未必係你最後嘅一個 stop。我真係而家呢個 moment 你問我，我覺得未必係咯。我覺得5年前嚟嘅時候，唔係都知英國咧，佢哋做嘢係冇效率啊，即係總之你問佢嘢又10問9唔應啊，永遠啲嘢唔係咧燒到 pat pat 埋 pat pat 咧都唔喐嘅，佢哋係咁噶啦。咁但係就嗰陣時嘅嗰個生活指數冇咁高咯，即係而家係真係高咗好多。特別你話如果你係住倫敦嘅人，就真係 feel 到啦，即係嗰個 TFL 有加價。咁啊，跟住繼續又係冇效率啊，咁咯。你頭先都有講啦，希望更加多人認識你，或者認識香港人呢一個族群啦。或者佢哋嘅故事啦。但係點解今次接受訪問嘅時候咁神秘，唔完全露面呢？其實唔係神秘嘅，而係今日太曬啫。咁如果啲人睇完你本書啦，但係都唔認識你個人嘅話，你會唔會有啲介意啊？咁又唔會喎，我覺得係希望啲人最後尾係要認識嗰個。我覺得唔係我出唔出名唔重要，而係我哋係向呢一個群體喺呢一度俾人哋嘅印象係乜嘢重要啲咯。